佢有3個比喻，係15章。第一個比喻係牧羊嘅比喻，大家知唔知牧羊比喻係咩啊？100隻羊，現咗99隻，剩翻1隻。好啦，第2個比喻，失子嘅比喻。失子嘅比喻，個婦女唔見咗一個銀幣，一個馬達，跟住去報警，警方唔受理。佢喺好特別嘅，耶穌講呢個比喻嘅話，去點燈去打掃屋企。15章所有嘅比喻，我好中意講，好中意講，因為係可以咁講，係濃縮晒馬竇同埋以弗福音真嘅，因為呢個如果你直情睇下呢個銀幣，呢個一個小字，如果你睇下，當佢係即係教你哋點樣睇福音，當佢係我哋基督徒應該有嘅德行，你就會明白點解基督徒要聽呢個比喻。好似呢個婦女咁樣，我哋要點翻燈，聖神嘅光照，讓我哋揾翻啲我哋本身應該有嘅德行，去打掃我哋嘅心靈，我哋嘅房屋，我哋嗰個已經舊啦，我哋已經鋪滿晒塵啦，我哋好多雜物喺度啦，我哋生活上好多嘅掛心，但係我哋已經冇咗呢個咁嘅德行。但係呢個德行係好重要嘅喎，係乜嘢？係乜嘢德行？我哋可能每個人都唔同，不過我哋有冇人願意去打掃？亡羊嘅比喻嗰隻羊，好似係你可以以為成為自己，不過耶穌都會話呢個係我話俾大家聽，可以其中一個默想係咁嘅，你哋係耶穌，你願唔願意放低99隻羊去揾翻嗰隻？你好冒險，嗰隻可能值唔值得我去講？定因為我中意嗰啲地方，我個心幾咁焦急彷徨？點解要去揾？就係嗰隻羊係同我有關係，咩關係？呢個關係就係我失去咗嘅嗰份對人嘅、對天主嘅嗰份愛。最後浪子嘅比喻係咪最長？冇時間同大家解釋，因為要解釋係要超過半個鐘頭嘅。有啲可能已經聽過我講，我唔知有冇人聽過我講。你會發現耶穌跟我講，路加去寫比喻嘅寫比喻嘅時候，佢諗可能係真係耶穌咁樣去講，不過路加嘅編排，你會發覺呢個父親非常非常之我又唔可以叫預謀或者叫機心，係非常之有目的去將呢個細仔引領翻嚟。唔好以為個當子即係個細仔自己翻轉頭，你哋自己翻去睇下。我好有信心話俾你聽，係個阿爸做咗好多嘢。阿爸一直吊住佢尾嘅，唔係阿爸都好，佢可能揾人吊住佢尾。佢冇嘢食，叫佢呢個村民叫佢收留下佢啦，唔使俾咩佢做啦，放豬得㗎啦。所以
耶穌基督係我哋全人類嘅救主，帶咗啲份，唔係單單一份慈悲，嗰份翻返屋企，揾翻我自己作為人嗰份得閒，嗰份愛嘅關係，嗰個溫馨。所以真人聖經邊章邊節唔記得唔緊要，要記得路加福音第15章嗰3個比喻夠㗎啦。